家庭成員。佢係邊個啊？媽媽、媽咪、爸爸、爹哋、哥哥、細佬、家姐、妹妹、細妹。Peppa Pig 有咩屋企人啊？爸爸、媽媽、細佬同細妹。屋企人。你好啊，我係禿禿，我有好多屋企人，等我介紹佢哋俾你識啊。佢哋係我嘅爸爸同媽媽，佢哋好錫我㗎。佢哋係我嘅哥哥同家姐，哥哥係男仔，家姐係女仔，佢哋都大過我。喺我呢邊嘅係爺爺、嫲嫲，佢哋係爸爸嘅父母。喺嗰邊嘅係公公婆婆，佢哋係媽媽嘅父母。我媽媽有3個家姐同細妹，佢哋係我嘅姨媽同姨姨。我爸爸有4個哥哥同細佬，佢哋係我嘅伯伯同叔叔。伯伯嘅老婆係伯娘，叔叔嘅老婆係嬸嬸。伯娘同嬸嬸都對我好好。伯伯同伯娘、叔叔同嬸嬸嘅仔女係我嘅堂細佬、堂細妹。我同哥哥、家姐同埋堂細佬、堂細妹成日都一齊玩㗎。睇下，我屋企係咪有好多人呢？係喎，爭啲漏咗 Boozle，佢係我哋養嘅狗狗。佢成日都汪汪咁叫㗎。